OK，好，中學同學咁去到一個叫解功課部分啦。嗱，咁就嗱都不厭其煩講多次啦。咁我成日都係嗰句噶啦。咁如果想考到個叫做滿意嘅成績咧，咁一定要落苦功噶啦。即係不論你數學科又好啊，中文科、英文科，還是其他選修科都係噶啦。亦都冇乜可能話我乜嘢都唔溫唔做，就每個禮拜可能聽少少，做好少題目就考到好成績。咁我覺得就真係冇乜可能嘅呢個。咁所以點都好啦，就呢一刻啦，就萬一如果係真係仲未做圈低嗰啲題目嘅同學嘅話，咁就真係暫停斷片，抽個時間做咗先咯。不論做到做唔到，識幾多都好，順住做一次先，做咗先，做完先睇係啦。咁你問我嘅話，都一定要落手經歷過思考先啦，同埋要落手做過先，先要學到嘢。齋睇係唔得嘅，你齋睇我講咧，其實你可能好似會睇得明啦嚇，當睇得明都好啦。咁但係其實你未必話真係自己落手寫得出嚟㗎。咁呢個都認真啦，希望頭仔做一做先啦，都係好。嚟事不宜遲，開始啦。嗱，咁就讀一讀題目先啦，就呢份啦，round two 呢一份啦嘅後邊，咁呢個係 past year 題目啦。好啦，咁就嗱，例如三十一題呢度啦，佢就話啦，呢三個嘅 LCM 啊，咁都講一講咩叫 LCM 咧？嗱，小學嘅時候咪會叫最少公倍數嘅，咁你記住啊嗱，記個倍字，記倍數。咁倍數即係點啊？你倍數係乘出嚟嗰啲嘛，就要攞大啲嘅。咁啊，係啦，咁點樣攞大啲啊？嗱，我會建議一樣嘢就因為小學嘅大家都唔記得噶啦，所以數字唔好理佢住。你記得當然好啦，但係數字可以唔使理佢住啊。你睇一睇英文字母，即係例如 A，好啦，咁咩叫大啲啊？就攞次方最大嗰個咯。咁所以你睇下呢度 A 二次、A 四次、A 六次，當中次方最大 A 六次，咁就攞咗 A 六次出嚟先，就執佢出嚟。好啦，咁 B 嗰度咧，B 有 B 嘅一次啦，B 嘅三次，咁冇咧可以咁樣諗嘅，當 B 零次，咁所以最高次方係攞咩？就攞 B 三次，咁啊，咁其實已經揀咗答案啦，就答案就 C 噶啦。OK，咁當然你話如果真係想睇翻數字點樣做咧，數字其實我都建議，如果你記得小學嘅短除法，當然好啦，不過我相信好多都唔記得噶啦。咁你問我數字點睇咧？真係要計將個九轉三二次，12咧就四乘三，二嘅二三。15咧就三乘五先，咁你當咧二三五咧就三個分別唔同嘅代數咁樣攞翻高次方嗱，咁不過我覺得冇必要啦，今次總之你揀答案就 O K 咯。好，下一題嗱，咁就去到台上工作33啦，咁記住啊嗱呢一啲啦，第一樣嘢數咗啲位先，咩叫數咗啲位先咧？好啦，例如你見下佢呢個咧零舍大個數叫2嘅9次嘛，咁堂上講過啦，數嘅時候由零次方開始數，咩意思啊？嗱，舉個例啊，例如 A 呢個會唔會答案啊？睇睇咯喎，好啦。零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，咦？佢個位啱喎，佢咪九次方嘅位咯？你由零開始數，咁換言之，你睇翻啦，即係 A 同 B 都一樣咁多個位咧，咁呢啲嘅位就啱啦。你會見 C 嗰度開始咧會多咗個位嘅，真係數咧，你應該係數零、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次方嘅，咁呢個咪多咗錯咗咯。OK，跟到嘛？咁所以剩低點算啊？剩低15點樣做咧？我會建議咁樣做。本身可能你拆數字好啲嘅，拆開佢15要拆做2嘅次方數咧，就應該係8加7啦，7就係4加2加1，咁啊係啦。咁呢個咧就即係2嘅3、2嘅2、2嘅1再加1，哦咁即係最尾嗰4個都齊晒嘅。OK，係啦，就咁簡單喎。你話如果呢個方法拆到嘅會快啲啲，嗱唔得喎，咁點算啊？15嘅話，我會建議樣嘢啦，短除啦，係希望仲有初中學噶啦，就將佢除二，係啦，7、2、1、14，餘數係1，好啦，跟住呢度再除二就3，餘數係1、1、1，咁啊，咁跟住咧就倒翻轉拎，咪又係1、1、1、1咯。咁啊，係啦，咁我自己中意就上面呢個方法啦。好，下一題。咁呢一啲咧，嗱呢一啲就我會建議就正正啱堂上都做過啦，就係佢俾咗兩個嘅 complex number 嚟啦。咁佢而家就係 A 係一個數，唔知咩數，乜嘢數都得嘅意思啊，唔知咩即係咩都得啦啊。好啦，咁佢問你以下邊個一定啱，一定錯啦。咁我成日話呢啲咧，我強烈唔建議你落手人手去計，好煩噶，落手計呢個好考數學運算能力噶，都冇必要。你問我咧就代數字啫，最簡單代數字。咁 A 係乜都得啊，咪代咯，好嘅。好，但係今次小心啲喎，你代嘅話咧，你代 A 係1嘅話咧，就會出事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有時候睇睇啲選項嘅，呢個會麻煩啲，就係咩咧？佢而家講到涉及啲咩 rational、irrational 嗰啲，你記住我哋咧做選擇題嘅邏輯咁樣嘅，做選擇題咧係想揾嗰句嘢錯就摟走佢。
講多次啊，做選擇題咧係想揾嗰個嘢錯，摟走佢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覺得佢係 rational 咧，我哋諗辦法整落去錯咯。咩叫 rational 話？即係份數好嘅數，想佢錯咧就整個爛嘅數俾佢。咁所以你問我今次就雖然會慘啲，不過咧就點都好啦。代一係唔得嘅，要代乜嘢咧？代派啦，最爛嘅就代派啦。不過成咧，例如啦，我今次咧就代 A 做派，咁我知撳計數機上可能會難啲嘅，咁所以我哋一齊咁啊。呢個咁但係咧，始終都係因為要 follow 走第一句、第二句呢啲啦。咁點樣去做咧？特別是我想睇睇你呢個 U。咁你撳計數機嘅時候咧，你咁樣撳啊？你而家係撳緊七 over 派加 I。嗱，咁因為我冇個騰機送到個計數機俾大家睇啦。咁所以你而家一齊同我落手去撳，撳唔撳到呢個數睇一睇咯。我而家首先去 mode 二先啊，mode two。七 over 記得加括號派加 I 嗱，你應該咧佢會出咗呢個數俾你嘅2.0237乜乜乜乜啦，夾埋 I 嗰部分-0.6439997 I 咁啊嗱，咁當然啦，唔係叫你背咗個數去啊，你記住你 save 低佢去 A，咁應該記得點 save 啊，係啦，save 低佢。放心喺 Command Summer 喺 Mode Two 入邊咧，你係可以成個 Command Summer save 低嘅，唔係淨係你見到咩就 save 咩噶。計數機佢會幫你記埋後邊 I 個部分。好啦，V 一樣啦，七 over 派減 I 括號派減 I。好啦，咁你會見到咧啊，其實個數咧我哋叫 V 和派係一樣噶。好啦，後邊個 part 咧就係加0.6439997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都係我會建議最簡單 save 低佢去 B 嗰度咯。咁啊，明唔明做咩先？咁呢，我都想俾少時間大家消化下，就真係你儲存落計數機，你睇下出唔出到呢啲數？唔係齋睇啊，而家唔係睇戲啊，你睇一睇有冇呢啲數 save 喺 A 同埋 B。咁啊，咁我諗撳計數機都係大概十零秒嘅事啫。咁跟住就開始計啦。嗱，而家寫低咯，U 咧我 save 喺 A，V 咧 save 咗喺 B 嗰度。咁我而家就計 UV 即係 A 乘 B 啦。你咪撳個數機 A 乘 B 咯，應該咧會出咗個咁嘅數嘅4.507乜乜，我哋撳埋 I 個 part，I 個 part，哦零 I 嚟嘅，即係其實佢一個 real number 先，OK，咁呢個 real number 佢係咪個 rational number 咧？係咪轉到份數咧？轉到份數，咁啊撳多次啊，撳多次，你去翻，你撳多次 EXE 就得噶啦。你而家撳份數掣，佢轉唔到噶，咁即係咩？即係難數咯，第一句錯咗。得啦，係啊，其實呢個你睇完計數機應該都知佢係除唔盡嗰啲嚟㗎啦，咁所以佢係一個irrational，係嘛？好，咁我諗其實第二句就 view part 同 view part 呢個啱啱寫咗都睇到係一樣㗎啦，咁所以第二句就啱啦，係啦。呢個代數字你就咁望都望到㗎啦。咁跟住例如呢個咧唔使重新計過㗎，u 我 save 係 A 啊嘛，你咪撳一 over A 咯，我會撳一除 A 咯，一除 A。應該咧，佢話個 imaginary part 喎就係咩0.1428，你咁樣撳份數啊，其實佢就係呢個七分一 part，七分一，七分一，係啦，咁應該唔係咁啱得咁巧嘅，應該就真係取到七分一呢個數。咁一 over V 就係一 over B 啦，佢個 I 個 part 咧，你應該如果冇撳錯咧，佢係負七分一嘅，咁啊，係啦，咁即係佢錯咗啦，明白？就冇答冇 point，OK。咯，咁所以呢度我會建議啊，嗱，逢係呢一啲 I 嗰啲題目都好，佢好興出係 section B 啊，咁有至少有兩種辦法，一就係我哋之前計好多好多個加埋嗰啲啊，咁我啲就計數機幫你唔到啦，你就人手四個一組，咁但係呢一啲咧，佢 check 佢一二三啱錯呢啲咧，通常我自己都係代數字算啦，不過小心啲啊，你見到 rational 呢啲就特登代個難啲嘅數，咁你代個難嘅數佢都啱，咁呢句就應該係啱噶啦，其實，OK，好，繼續。35嗱，唔好俾佢嚇親啊！35我有個經驗嚟講咧，我見好多堂仔咧，見到呢啲咧，會一嚟就覺得佢好煩，甚至乎避開佢啦。咁當然係有時幾煩嘅，但係啦，有時咧就例如呢隻咧應該好淺噶。佢而家就俾咗幅圖你，佢畫埋圖俾你啦。佢講乜嘢咧？佢問你喺邊一點入邊呢條色會做到最大？咁點啊？係咪要計晒佢啊？千祈唔好啊！你睇翻條數啊！你想條數大啲嘅話咧？我去判斷下、分析下啲數值先。例如想條數大啲啊嘛，咁七乘緊 y 喎，即係 y 咧，你咪攞大啲咯。好啦，咁 x 咧佢係乘緊負嘛，佢乘緊負五嘅話，乘緊個負數，
你想大啲就食個細啲嘅數俾佢。OK，呢個就頭先都講好多次，咁所以就 X 就攞細啲嘅。咩意思啊？乜嘢叫 Y 攞大啲啊？Y 攞大啲，即係攞上面嘅意思；X 攞細啲，即係攞左邊嘅意思。OK，咁啊，咁所以應該都先。係繼續係啦，咁所以咧應該就攞左上啦，OK 嘛？咁當然啦，咩叫左上啊？即係話啦，越左越上，咁即係舉個例呢一度咯，明唔明白先？喺呢個範入邊，左上得呢個位啫嘛，係啦。咁例如 R 算唔算左上？佢算係上，不過咧你見佢有一個同佢平排而比佢更左嘅，所以其實咧你會 f 咗咗呢三個噶啦。咁所以計粒世界邊個最大啊？一定係S A 個位噶啦，答案 D。咁當然呢一啲就真係出得簡單啲，或者係出得直接啲噶啦，就唔需要你畫圖啊、代數字嗰啲咯。係啊，咁今次呢題就出得好彩啦，如果考試見到嘅話，咁但係都想有個概念就係、其實呢課冇咩特別概念噶啦，全部都係咁樣揾翻啲角嘅位，咁只不過好多時候考評局好衰嘅，佢就唔俾圖你，佢就我估啦，佢應該想訓練大家畫圖嘅能力。咁台上講嘅啦，就你四條線都好啦，四條線唔使驚啊，四條線我哋有個好嘅方法啦，就係你畫咗三條線先。嗰條簡單線臨尾加入去，應該都1分鐘內搞掂噶啦。OK，好嚟36就我琴日講啦，就比較可能會陰濕啲啲嘅題目啦。咁佢而家做乜嘢咧？嗱，首先認一認呢字啊，有個 geometric sequence 等比數列。好啦，佢就俾咗第三項、第七項你啦。咁我建議大家即係考試嘅時候咧，寫個公式上去先。哦，佢嘅第 n 項啦，嗱，完整句子啊，寫埋 T_n 啊，就叫要背 A_r_n_1。呢個咧係你見到等比數列咧本能反應要寫出嚟嘅嘢。OK，好啦，咁然後AR 三唔係唔係第三項第七項俾咗你啦，咪係邊個啱邊個錯？咁其實都係背式計數嘅啫。嗱，不過小心啲喎，睇睇到我透過呢一個人，第三項咧就叫 AR 二次，得嗎？第七項咧就叫 AR 六次。嗱，咁一睇一樣嘢咯喎，好啦，我真係去呢一款咧講好多次就除咗佢啦。189除21，撳一撳計數機9。咁所以你咁樣嘅，你如果真係我會建議咁樣啦，將佢開翻4次方。咁其實撳計數機開唔到啊，你開2次方先，應該係出到三，咁啊未得嘅喎，或者-3啊。其實當然 R 二次係-3咧，呢個係要 reject 啦。OK，咁跟住然後再開多次方。開方三，咁呢個小心啲啊！R 係開方三又得，或者有負開方三都得㗎。記住有正負嘅。咁嗱呢個講過幾次啦，希望大家仲記得。逢係等比數列咧，佢係俾啲隔住雙數項俾你，就一定會考緊你呢樣嘢，就叫做個 ratio 係有正負之分。咩叫隔住雙數項啊？例如3同7咪相差咗4項咯。咪叫雙數項咯。例如我俾3同9你，都係隔住雙數項，就通常係考呢個概念噶啦。咁啊，咁所以好啦，嗱佢話啦，哦個 common ratio 啊，R 係咪細過一啊？嗱，呢個係嘅，負數係細過一，但係呢一度咧唔係噶，開方三大過一噶嘛，所以呢句唔算得上叫 must be true 啊。咁啊，呢句唔算 must be true 啊。明白？must be true 意思即係話你兩嚿嘢代落去都啱先叫 must be true 啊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當然我覺得第二句咧幾得有考概念嘅，即係呢個佢話有一啲嘅項咧係 irrational 難數。咁咩意思啊？嗱，其實我咁樣，我建議大家咧最好就有個概念喺度，呢個數列1 2 3 4 5 6 7 8咁樣去啦。第三項21，第七項就189啦。咁我無論你個比例係正數負數都好啦，我當正數啊。你點樣去下一項啊？你會乘開方三啊嘛？你如果一個整數乘開方三，咪變咗做 irrational 叫散數咯，得嗎？咁所以佢會㗎。佢如果係呢度啊個 common ratio 咧係一啲 irrational 嘅話咧，一定會有一啲項係散數。而且我其實我知邊啲逢係第二項、第四項、第六項、第八項，一定會有開方三呢樣嘢㗎啦。咁當然第二句啱啦，即係 OK 好。咁我只覺得第三句就背式嘅啫。佢問你啦，頭嗰99項之和係咪大過呢個數？咁係咪兩條隊都計晒咧？唔使噶，係咪一定要大過咧？你好得意啊，你就計細啲嗰條隊，有負數嗰條隊，即係咩咧？你細啲嗰邊都大得過嘅話，大啲嗰邊實大得過噶啦，係咪先？所以你出呢個就得噶啦。咁所以嗱，我哋翻去啊，嗱，我哋而家咧用細啲嗰條隊。
個 R 係負開方三，得乜？咁睇你想背式定咩？計翻 A 啦，你就代翻落去呢個 A 咧係計到七嘅，得乜？當然呢啲就唔係話你一眼望到啊，呢啲係應該要落手計一計先，呢啲就係咁就係大家要落手做嘅啊呢啲。咁所以背式咯，好啦，頭嗰99項啊，我成日話用呢個公式嘅 A R N 次減一 R 減一，我哋度落去咯喎，負三負開方三99次減一 over 負開方三減一。OK，嗱，教大家個醒少少嘅計數機方法，因為好多符號，其實呢嚿嘢即係負數啦，因為單數次方，負數抽出去，負數抽出去，約咗，所以化簡少少咧，你會計得開心啲嘅。如果你化簡到嘅話，咁就化簡唔到，我覺得都係直接撳個數機啦，係啊，不過會煩啲啦，就會變成咁樣嘅，開方三嘅99加一，開方三加一。好啦，嗱咁都係一對一對個數啦。我同大家就係開方三撳一撳先，次方99加一除翻開方三加一乘七。嗱，你計到呢個數咧就1.06196乜乘十嘅廿四。咦？你睇睇佢係三乘十嘅廿四喎，一乘十嘅廿四，咁咪細啲咯。原來計出嚟個數會比呢個數細啲嘅，咁係咪一定係大過啊？就唔係啦，咁啊係啊，所以你計細嗰條隊就得噶啦。咁啊計細嗰條隊咧，就知道佢係咪一定大得過噶啦。我咁所以第三個錯咗，啱啱波。好，咁我這個今日嘅功課部分就唔係完啦，唔係今日部分完咁樣，係今日部分就呢題會比較深啲，亦都咁講啦。我亦都相信比較多同學就會棘喺呢一題，都係嘅。逢係涉及等差等比一計頭 n 項之和咧，因為涉及運算會煩啲，好多會吃力少少呢 part，咁都係啦，功多藝熟啦，做熟佢啦。咁就嗱，去到後邊我會建議，亦都咁講啦。中間通常呢啲就好似我堂上咁講啦，咁當然 set 雙標會有難嘅題目啦，咁要睇情況，唔係話佢年年都一定好難，咁例如中間呢啲會多數比較難啲。咁當然你話功課部分我未必講晒啫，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做咗嘅，或者你做到唔識嘅，你照問我啦，你照可能我寫碼之類 send 俾我啦。OK，好，繼續嗱，咁去到呢個41嗱，四十一咧又多同學會驚，但係其實要睇佢點出啦。例如呢一隻嘅話咧，有兩個方法做。咁我哋睇睇41題佢講咩啊？佢話有個直線，有個圓形會相交於 PQ 兩點，佢就問你啦，midpoint 坐標係咩？咩意思啊？我俾個圖你睇啦。咁你記住啊嗱，太抽象啦，數學好多嘢都咁，所以我哋一畫圖，好啦，有個圓形啦，有個直線啦，嗱，個直線咧會穿過佢撞到嘅叫 PQ。首先釐清個謬誤先啊，冇人講過呢條直線穿過圓心㗎嚇，冇人講過啊，唔好自己當係。得乜？好啦，咁而佢話啦，要揾翻 PQ 嘅 midpoint 嘅，咁有兩種方法。第一種係咩咧？我成日叫夾硬嚟。何謂夾硬嚟啊？即係我叫硬爆啦，就話啦，你將條直線，我哋咧通常變成咁樣嘅，y 等於 mx 加 c 啦，係咪？你將佢咧代落去，咁你代落去咪得翻 x 咯，係咪？得翻 x 以下啲就聯立方程計翻 PQ 坐標出嚟。咁啊，計完之後，midpoint 點計啊？加埋去除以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最直接、最簡單嘅方法，但係當然啦，煩嘅。你問我都唔想拆呢個括號啦，係咪？咁睇情況啦，呢個。咁你諗唔到其他方法，得呢個方法嘅考試梗係照去啦，仲都係方法之一嘛。都係拆三四行括號啫。咁啊，跟住撳計數機方明一。好啦，咁但係我而家就係想講呢個好啲嘅方法，就係話希望盡量用呢個，就係記住你而家學緊圓形，佢都係考評嗰數學唔係想你學完條式，跟住都係死嘅爛嘅。呢個唔係學嘢嘅目的，學嘢目的係咩？就係喂圓形喎，圓形佢係想你學到圓形有咩特別。咁我成日都有個位噶嘛，圓形有咩位特別啊？圓心啦，最起碼你記住，凡係健身圓方程嘅，你應該會揾到個圓心噶。咁你睇翻佢 x 嗰個位係零嚟噶嘛？好啦，圓心個 y 坐標咧喺翻呢一度，-8將佢除翻-2變4。OK，咁咩意思啊？呢個就係個圓心嚟噶啦。OK，咁呢個應該難度唔算高啦，寫得去圓心。咁有乜嘢用咧？嗱，好多時基本上唔係好多時，
So far 到目前為止咧，如果下親呢一隻咧，佢都係一定講 midpoint 噶，係講呢個位噶。好啦，midpoint 有咩特別咧？你諗一諗，你有學過嘅圓形特性點樣用個 midpoint？你喺度圓心拉落去 midpoint，我延長啲，圓心拉落去 midpoint 呢度會點咧？由於佢係中間平分，根據圓形特性啦，原來咧佢會垂直嘅，一定係垂直噶啦。呢個係咪先？我講一次啊，圓心去 midpoint 一定垂直噶啦。咁垂直又點啊？記住啊，喺坐標世界，喺方程喺坐標嘅世界，垂直咧，幫我寫低啦。你會有垂直平行的橋欄啦。除咗90度之外係乜嘢啊？原來喺呢度係講 slope 噶，搬過啲先。slope 乘 slope 等於負一。OK，好啦，原來係想考呢樣嘢，咁所以嚟咯喎，嚟咯喎。嗱，我而家先講咗個方向先。啊，咩方向咧？點樣計翻呢個嘅坐標啊？我哋咧其實個問題，我哋睇藍色呢條線，佢俾咗我哋咯，叫 y 等於2x 減6。如果你有辦法揾到紅色嘅直線方程嘅，我陣間會揾噶啦。好啦，你揾到呢個紅色直線方程，你同藍色嘅直線方程做聯立。咁咧就揾到個相交點啦，而呢個相交點咪正正就係 midpoint 終點咯，得嗎？咁當然咁咪即係要墮落去直線同直線聯立咧，我哋有 program 啊嘛，就唔使你人手咁樣計緊咁痛苦。OK，咁當然嗱，呢個咧係步驟少啲，但係叫思維高啲、難諗啲嘅方向啦。嚟咯喎，點樣做咧？好啦，首先藍色線先，藍色線個 slope 斜率係2，所以啦，同佢垂直嘅話，紅色線 slope 係咩咧？負咗佢倒數。所以原來咁樣嘅紅色線嘅 slope 咧就負1/2。OK，咁我哋首先出翻個方程先，我叫 equation 啦，equation 點樣計啊？紅色呢個係講由圓心拉落去，佢穿過04噶嘛。咁我希望大家係記到啦，呢個 y 減 y 坐標，x 減 x 坐標等於 slope，或者都其他嘅格式一樣嘅啫，冇所謂。跟住就乘翻佢啦，負 x。咁我會用呢個格式嘅 x 加 2y 等於8，得嗎？x 加 2y 等於8，好啦，咁點啊？而家就開始運用我哋嘅聯立方程啦。紅色呢條線個方程 x 加 2y 等於8，藍色嗰個寫翻另外樣啊，x y 擺一邊，咁所以我咁樣做啦。x 我中意正數啦，2x 減 y 等於6，好似支筆有啲問題，寫多次。OK，係啦，咁剩咧就 program 一聯立方程搞掂佢啦。咁就128/2-6撳到4，y 坐標2就咁多，呢個就係你嘅坐標嚟噶啦。OK，咁所以等先啦。咁所以佢揾咩啊？佢揾翻個 midpoint 嘅 y 坐標，midpoint y 坐標2，答案 C。OK，就咁多。咁我會中意用呢個方法多啲啦。其實你會見啦，我都冇乜點跳步噶啦。要寫嘅步驟寫晒喺度，多唔多咧？應該就至少唔算多啦，少過拆括號啦，係咪？少過你將個直線方程度落去。咁但係當然難度上係會高啲嘅。你要原來咧要諗得到其他嘅課題，例如咩啊？例如啦，原來圓心去 crop 嘅 midpoint 垂直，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垂直會涉及到計斜率。好啦，第三樣嘢直線方程，而最後一樣嘢兩條直線聯立嘅相交點，得嘛？有4個嘅概念喺入邊，咁所以當然趁而家大家仲有時間啦，未係真係聽日考試嘛，係咪？咁你就睇下呢個方法，通常出親咧呢一隻咧快好多嘅，亦都唔使係咁死雞爛雞狂計啦。有時啲數再衰啲，再難計啲。OK，好，咁去到啲輕鬆呢一部分，我自己覺得啦，其實排列咗呢嗱，除非佢出得極刁鑽。有嘅，歷史上出過嘅喺考評局度，咁就但係咧一般嚟講都係叫做普通啦，即係獎勵大家你肯落苦功，你記到啲題目種類咧，通常會俾分你噶啦。嗱42做啲咩咧？好啦，我通常係咁樣做嘅。哦，佢話有9個嘅咖啡，咁咪寫低9個咖啡咯，咖啡 coffee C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3個嘅茶啦，3個 T 啦。咁啊，佢而家做啲咩咧？揀4個出嚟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有佢嘅要求嘅。佢話點樣揀？At least 兩個嘅茶，最少兩個嘅茶，2個 T，即係2個茶又得，3個茶都得。你揀4個喎，4個茶得唔得啊？嗱，呢個涉及常識問題啊。你得3個茶啫嘛，係咪？得3個 T，點樣揀4個 T 啊？所以呢個冇噶，呢個你列唔到式噶，係計唔到噶。咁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問我，唔係喎。
我通常會列晒出嚟先，列完之後，誒得兩個 case 咁直接去啦，直接計啦。咁提樣嘢嗱，破邊啊，破邊咧，我通常寫到分母先嘅，分母好啦。咁你而家總之你 total 咧就是但揀12樣揀四個，咁呢個就翻高中嗰啲排列組合啦，叫12C4啦。好，咩叫兩個茶啊？兩個茶即係喺三個茶入邊揀兩個茶，但係你記住未得㗎，人哋揀緊四樣嘢㗎。同一時間咖啡點樣揀啊？咖啡9個揀兩個，得乜？case two 就用加數啦，加法啦，因為啫3C3 9C1。嗱，睇你數學啦，數學好啲啲，記性好啲嘅3C3唔使撳9C1即係9，啱唔係啦，咁所以就當然你問我記到就記啦，呢啲冇所謂，小事一記唔到嘅咪撳咯。OK，俾個數大家對一對啊，驚大家撳錯咗。3C2乘9C2係啦，通常考試就直接撳啦嚇。而家我數出嚟俾你睇嘅，3C3乘呢個9啦，加九除翻12C4轉分數，OK，3351，答案 A 就咁多。OK，呢個應該難度上低好多，同埋呢課幾好啊。佢除非佢好衰啦，出得好刁鑽啦，如果唔係都簡單直接做完噶啦。好，嚟43，一樣啦，同啱嗰啲，不過咧今次就考多個概念啦。咁就通常你見啦，都係破必啊、概率啊、排列組合啊，通常都係出喺呢啲位置度噶啦。好，20個男仔寫低咯喎，記住習慣問題啊。15個女仔都寫低啦，揀6個出嚟，通常揀幾多我自己圈低佢嘅。咁佢就話而家個要求咁樣嘅，at most two girl，at most two girl，即係最多兩個女仔啦。既然最多兩個女仔咧，咁如果你揀6個一咁樣啦嘛，可以兩個女仔乜係啦，或者一個女仔或者零個女仔，OK，最多兩個女仔嘛。咁當然啦，當然咁即係唔要三，唔要四，唔要五，唔要六個女仔。咁呢一度咧會涉及4個 case，呢一度涉及3個 case。我自己建議咧就計少啲嗰邊，即係咩咧？最多兩個女仔，我直接計兩個，一個零個。我今次直接計，我唔用咩全部減碼。咁所以我咁樣啫，兩個女仔嗱，當然即係同一時間咧就係揀緊4個男仔啊。一個女仔同一時間5個男仔，零個女仔都要諗下，零個女仔同一時間就6個男仔，係嘛？咁所以都係啦，女仔就女仔嗰度揀啦，係咪？咁就15個揀兩個，佢唔係破必，你唔使寫分數啦，唔使 over 嗰啲。好啦，咁然後就男仔20個揀4個，咁剩咧就機械式操作啦。15個揀一個，20個揀5個。其實你問我嗱，老實講，15C0你撳一撳係屬於一嚟嘅。你問我最好唔好寫，慳時間。係啦，當然你驚嘅買保險嘅寫埋啦，跟住撳個數幾啦，15C2乘20C4。個數都係嗰句，考試我唔寫噶啦，我而家寫俾大家對一對嘅啫。順便俾大家睇睇就睇下有冇撳錯計數機啊。呢個就話個數有啲大，等等啦，23256020C6，差唔多，OK，應該答目夠啲啊，可以嗎？好，OK 就繼續咯喎，44咯喎。嗱，44咁樣嘅，佢就呢一款啦，佢出得直接嘅今次，不過要用少少計數機啦。佢而家就話 upper quartile，中文咧就叫上四分位，上四分位咧就55。咁咩叫上四分位咧？唔係擺上面嗰啲啊，記住啊，上四分位即係大啲、高啲嗰啲。咁所以嗱，第一樣數翻先，呢度幾多人咧？五個、15啦，16、17、18、19、20，我淨係咁樣數嘅20個。咁我通常咁嘅費事錯啲無謂嘅20個咧，cut 一半，再一半就每邊5個，咁啊啱啱好分得晒啊，除得盡四嘅。咁咩叫做第一格咧？第一格 Q1，即係五同六中間，五同六中間呢度呢個位叫 Q1，咁所以 Q1 我會寫咧叫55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咪 Q3咧就由尾數上去得噶啦，尾五1、2、3、4、5，尾五同尾六中間70呢個位。Q3就70，OK，咁所以誒係咪50啊？唔係啊，佢呃你噶，呢個係 Q1嚟噶。
應該 Q3即係上四分位70先啦。哦，咁所以一就錯咗啦。OK，係啦。咁最慘就係你見親啲咩 stand score 呢啲咧，呢一啲咧，我哋記翻條式咁樣嘅，而 set 等於佢自己分數減翻全班平均分 over 翻 standard deviation。哇，咁即係點啊？你如果涉及到計呢一啲嘅話咧，咁就真係要知道晒每個數，真係要入晒落去計數機。所以呢個我覺得係煩嘅呢題。好啦，咁所以嗱，而家睇一睇咯。我哋先計咗入晒數先啦。嗱，咁而家一齊入啦。撳45 M 加係我唔讀啦呢個，大家一齊跟我入啦，去 Mode 4入計數機啦。OK，係啦，入完啦，咁就同大家對一對啦。應該嗱，mean 咧，你應該會計到呢一個數63.25乜，咁然後 SD 咧就 shift 22啊。SD 咧就11.57，通常你呢一刻會安心啲，因為撳到個近12嘅數啦。係你如果你撳咗萬幾千嘅嗰啲，咁我建議你 check 一次有冇撳錯數啦。OK，咁當然好搞笑啊。SD 咧11.25，哦佢話啦個 SD 係咪大過12啊？唔係啦，錯咗啦。喂，一又錯，三又錯，哦咁得翻答案 B 咯。如果考試好搞笑嘅呢題，如果考評局出嘅時候，即係當年去考嘅時候，當然你問我穩陣啲嘅，或者當溫書當睇埋第二句點樣做。好啦，咁我哋真係計一計下 Ada 呢個同學佢嗰個嘅 standard score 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個 reset 分數點樣計啊？哦，佢 standard score 咁樣嘅，佢就話 Ada 佢係全班最高分嘅，即係85分，平均分63.25 over 翻 SD。SD 我唔寫咗四個數啦。咁你開括到85，跟住減翻 min 計數機有一撳呢個掣噶，再除翻 SD 啊 shift 二一就係 min 嚟啦。哦，你應該撳到咧1.879嘅。誒咁應該啱啦，係咪？都真係細個要啊，答目 B 啊，咁樣。OK，就好講完最後一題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就翻嚟上，你會見啊臨尾啲，我覺得會係輕鬆啲嘅題目啦，亦都唔係好似例如有啲咩四心嗰啲啦，四心啊 3D 嗰啲，有時真係諗到腦抽筋嘅會。好，啱先啦，最後啦，嗱佢話啦，而家有一堆數，哦佢個 variance 咧係49嘅。好啊，嗱記住啊，呢係咩嚟嘅？each number 每一個數。佢話每一個數都先乘咗四，再加咗九。OK，咁佢就問新嘅 famous 啊。咁呢個我覺得純粹背又有噶啦。好啦，每一個數乘四加九，哦，第一樣。咁其實嗱，我見咁樣做，minimal median 嗰啲咧就加減乘除都影響到嘅。第一橛就初中嘢啦，3M 我成日叫做，如果仲記得嘅話，好啦，第二層勁啲啲嘅 range。範圍啦，IQR 四分位區間啦，同埋咧就 SD 標準差呢一啲咧就淨係會受乘除影響嘅啫。咁啊，咁佢今次講呢個叫 variance 係咩嚟㗎？variance 我一般用呢個符號嘅，如果你記得，佢其實就係 SD 嚟㗎啦。不過佢二次咗，係啦。咁唔知點解有要整多樣嘢啦，冇分別㗎，純粹二次㗎啦。咁所以好得意，你如果乘就乘二次，除就除二次。咁啊，咁所以今次咁樣諗我哋睇翻原本 Fairness 我哋行呢條隊啦，原本係49，好啦，啲數據乘四啊嘛，乘四嘅時候點樣乘啊？我哋咧就要乘夠四嘅二次，所以經歷咗第一次變動咧，49要乘四嘅二次，撳計數機784，然後啲數據加九，好加九咧，加減影響唔到佢哋噶啦，所以加完九啲數據加完九咧，阿 Fairness 方測都依然 keep 係784。就咁多係啦，咁所以咧就答案 C 做完呢個，咁所以呢一隻就如果係考試嚟講咧，我自己覺得係頭最尾啊，最尾嗰兩題係真係送分，有好多時都真係噶啦，去到考試嘅時候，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做卷操嘅時候有個目標啦，唔係要你做晒數，亦都唔係建議全部要順住做，真係中間 kick 嗰啲你跳咗啦，做咗後邊先啦，後邊或者都順便當攞個自信心先咯。咁就咁多啦。咁啊，嗱睇啦，照舊啦。咁如果你有其他題目要問嘅，隨時問啦。都有講多次啦，就見大家做咗題目先啦，係啦，做咗題目先睇啦。同埋就你盡啊，可能你會當中有做錯題目啊，或者唔識嘅計嘅題目，咁你而家睇完之後試下落手做一次，多佢。
睇完唔係識咗啊，睇完自己重新做翻一次就叫暫時識咗，跟住過多排加一排，無啦啦攞翻出嚟再做得到嘅就真係叫識咗啦，真係學識咗呢一款係咪？OK，好係咁多，咁就俾心機啦，咁就段片去到呢度啦。